係 Shelly。我知道好多朋友都好關心英國嘅治安，不斷喺網上面 search 好多唔同嘅資料去睇下邊一區會比較安全。咁我今日咧就分享我自己嘅親身經歷，分享3件我自己親身喺英國遇過嘅危險事，分別係喺倫敦、利物浦同埋 Newcastle 發生嘅。咁希望可以俾你哋作為一個參考，令你哋更加了解英國嘅治安啦。開始之前，多謝翻大家喺上一個 video 俾我嘅 comments， 希望你哋會繼續支持我。而第一次嚟嘅朋友，希望你都會訂閱我嘅頻道，打開鐘仔，設定為接收全部通知，咁你就唔會錯過任何英國重要嘅資訊啦。咁我哋開始啦。第一件事係發生喺倫敦松溫入邊嘅某個巴士站，時間係喺凌晨嘅12點左右。當時我就喺巴士站嗰度等緊通宵巴士翻屋企，突然之間背後有一隻強而有力嘅臂彎箍住咗我條頸。因為當其時係夏天嚟嘅，我 feel 到佢個手臂係又臭又笠，最慘係佢係冇着上衫嘅。當佢箍住我嘅時候，佢濕立立嘅胸膛係緊貼住我嘅背脊，係極度嘔心。咁我就本能咁樣大嗌啦，同埋不斷左右咁樣擰自己個身，意圖去鬆脫。咁同時我嘅手呢，咁我一隻手就做唔到啲乜嘢，因為我拎住部手機，我本身係拍緊片啊。跟住另一隻手就狂攞啲指甲咪落去佢個手臂嗰度。咁最後我唔知係我把聲嗌得好尖啊，定係我啲指甲咪落去咪痛咗佢啊，定係因為我真係掙扎咁樣鬆脫有用啦。咁我真係鬆開咗，真係走甩咗。咁當其時我就咁啱拍緊片啦，咁所以就將個過程都影低咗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睇。不過因為嗰時太嬲啦，所以就內含粗口，小心慎入。第二件事係喺 Liverpool 發生嘅，個地點就係距離市中心30分鐘路程嘅民居地方，時間係夜晚7點鐘左右。我就喺嗰一區嗰度居住啦，咁嗰晚我就落樓下便利店嗰度諗住買嘢食。當時係冬天嚟噶，咁所以未到7點已經個天黑到不得了。咁雖然佢距離市中心唔係好遠，但係就已經冇晒餐廳，咁所以我就去便利店嗰度諗住買一啲焗爐嘅嘢食，拎翻去焗熟佢就得啦。咁喺嗰個便利店門口就有幾個後生仔啦，大概係16歲左右，個身形有少少肥肥地，佢哋個感覺有啲似我哋以前讀書嗰啲飛仔咁樣。咁佢哋就問我有冇錢啦，咁我就冇出聲，咁就淨係耍手擰頭，即係表示我冇。咁就繼續入便利店嗰度買嘢啦，因為我驚我一開聲呢，佢哋聽到我冇嗰啲 Liverpool 人嘅口音呢，就會更加去 target 我，去搶我啲嘢。咁所以我就冇出聲，就掂行掂過啦。咁但係嗰間便利店我又揾唔到啱我食嘅嘢，咁我又唯有出翻嚟諗住去第二間便利店嗰度再睇啦。咁但係我出翻嚟嘅時候呢，佢哋又再次走上嚟，又問我有冇錢啊咁樣。佢哋嗰啲口吻唔係嗰啲 homeless 嗰啲人，又或者係啲乞衣嗰啲，佢哋係真係壞小孩嗰啲 feel 咯。咁我仍然都係冇理佢哋啦，即係又係作細冇咁樣耍手擰頭就走咗啦。咁但係當我去第二間便利店買完嘢出嚟嘅時候呢，原來佢哋一直跟住咗我喎，佢哋喺第二間便利店嗰個門口嗰度等我，而且呢，佢哋仲行緊過嚟啦，作勢係要圍住我啦，因為好明顯我係身上有錢啊嘛，如果唔係我都買唔到嘢啦，咁所以佢哋就想過嚟攞錢啦。佢哋大概係有6個人嘅，咁佢哋就走過嚟要作勢圍住我啦。咁我就諗如果俾佢圍住就弊啦，因為又咁黑喎周圍，咁所以我就嘗試要擊退佢哋啦。我就用我堅定嘅眼神、堅定嘅語氣、港女獨有嘅惡死嘅態度同埋不耐煩嘅神情，就警告佢哋唔好再跟住嚟。我估唔到真係有用，佢哋真係即刻收咗聲，同埋冇再行前。咁我就乘機即刻快步咁離開，但係同時我都保持住一個好堅定嘅神情，頭也不回咁樣走咗。其實我心入邊都好驚，所以都唔係好夠膽擰轉頭。第三件事就係喺 Newcastle 嗰度發生。如果大家知道 Newcastle 呢個地方咧，應該知道佢有一個地標咧，係一條好長嘅橋。咁呢件事咧就係喺呢條長橋上面嗰度發生，時間係夜晚7點鐘左右。當其時係冬天，而且落住暴雨，咁所以個天又係好黑。咁如果大家去過嗰條橋咧，就知道佢係一條好窄嘅橋啦。咁就僅足夠2個人平排而行。咁嗰條長橋一邊就通向市中心，另一邊咧就係我住嘅地方。咁個路程唔係好遠嘅啫，咁所以我就去完市中心咧，我就行翻屋企啦。咁行下咧，我發覺唔係咁對路喎，點解後面好似有人跟住我咁樣嘅咧？咁
我 feel 到有人跟住我。如果要測試一個人係咪跟住自己呢，其實好容易嘅，因為嗰條橋係足夠兩個人並排行噶嘛。咁我就測試佢啦，我試下停一停，停喺度，咁睇下佢會唔會繼續行啦。但係我試過好多次停喺度或者行慢啲，佢都冇上前超越咗我繼續行喎。咁如果佢係本身都係唔係跟住我嘅，佢都係要去呢個方向嘅話，佢大可以跨過我啊！因為我已經試過好多次專登停喺度好耐，跟住佢都係停喺度喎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佢應該係跟住我。咁但係咧，佢一直都冇對我有啲咩行動啦。咁因為其實當時條橋就冇人，咁但係條橋隔離就係馬路嚟㗎嘛，咁就不斷有好多車經過嘅。咁可能咧，如果佢覺得呢個時候喐手嘅話咧，啲司機如果見到嘅話咧，就可能會見義勇為咁樣落車去捉佢，咁所以佢就唔喐手。佢應該就想等到咧過埋呢條橋先喐手，因為咧一過埋呢條橋咧我就死硬啦，因為條橋嘅另一邊咧係類似於一啲迂迴嘅山路，有幾個圈咁樣嘅，而嗰度係有好多幽暗嘅轉角位嘅。就算我入光入白嘅時候行咧，都唔係好多人啊，係間唔時先有一個人過嚟睇風景，又或者過嚟放狗。而且咧，雖然我翻屋企嘅路程唔係好遠，但係咧要經過呢啲迂迴嘅山路之餘咧，仲要經過一個隧道㗎。嗰個隧道亦都係了無人煙嘅，所以過咗呢條橋之後咧，如果有咩事咧，真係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決定咧，一定唔可以俾佢跟住我跟到去過咗呢條橋。我都有諗過擰轉頭同佢對質嘅，但係我有驚喎。如果佢身上有刀，咁我一擰住面，佢即刻打劫我咁樣，然後一嘢捅埋嚟，再掉埋我落橋之後逃跑咗。咁就算啲司機佢哋見到落車去追，都未必追得切佢。咁所以我就唔夠膽擰轉頭同佢對質。咁我就唯有繼續向前行，就一邊拖延時間。咁佢亦都一直喺後面慢慢咁樣跟住我。咁同時我都揸實咗把遮啦，諗住有啲咩事都會攞呢一把遮去反抗。咁所以你話雨傘其實真係唔係武器嚟嘅，佢真係一啲弱小市民有危險嘅時候用嚟保護自己嘅工具。咁最後呢，龜速咁樣行，終於好彩遇到對面有一個人行緊過嚟我呢一邊，咁就同呢一個人差唔多相會嘅時候，我就完美反身咁樣跟咗呢一個人一齊行翻去我本身嚟嗰個方向。因為如果呢個時候轉身嘅話，有其他人喺度，咁本身跟住我嗰個人應該就唔夠膽行動嘅。咁最後我同呢一個本身跟住我嘅人擦身而過嘅時候呢，我仲狠狠咁樣啤實佢，因為佢搞到我白行咗半條橋，同埋佢搞到我又要行翻轉頭，跟住又要搭車翻屋企。咁呢3件就係我親身經歷過其中3樣比較驚險嘅事，咁希望俾到一個參考俾大家啦。因為我都明白大家不斷去 search 啲治安好唔好嘅時候，都係得到一紮數據，咁你哋望住啲數據都可能覺得好虛無縹緲嘅，咁所以我就分享翻自己呢啲經歷俾大家參考。如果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，記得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對英國治安好有 concern 嘅朋友，同埋希望收到你嘅留言，話俾我知你中意我呢個 sharing。如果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嘅話，都希望你哋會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同埋打開隔籬嘅鐘仔，設定為接收全部通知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喺不久嘅將來，我會每星期至少增加一條片，講下我嘅生活，又或者講下我對一啲人同事嘅睇法。而英國資訊嘅影片會 keep 翻喺星期5播放，咁希望到時大家都會多多支持啦。